我好中意學校嘅 campus 啦，因為咧有呢個 outdoor 嘅 area，我覺得小朋友咧喺學習嗰個過程咧係需要有一啲即係接觸比較多啲大自然啦，同埋即係除咗係喺室內之外，都要有翻即係室內室外都要有 balance。咁我會覺得係即係成個學習氣氛會係非常之濃厚。有老師咧又教一啲嘅課程咧，或者係講一啲比較科學上嘅topic 啦。咁係估唔到佢翻嚟屋企同我講話我今日老師今日教咗呢啲啊。咁我係我本身個人會諗你咁細個，你點會咁快明白呢啲嘢咧？但原來老師咧就係用咗佢哋嘅方法啦，就將佢淺易啲咁樣帶，俾佢一個認識。咁所以我好 surprise 就係，哇！你咁快已經知呢啲嘢啦。佢都好主動會放學翻屋企咧就攞功課出嚟做嘅。咁佢唔識嘅嘢一定會問啦。咁我都覺得幾好喎，呢個女都幾乖喎，會自己肯放學攞功課出嚟做咁樣。上次學校有個 event 係去科學館啦，出去嘅 event 就我都覺得幾中意嘅，因為有比較即係學校係有比較多呢啲家長同小朋友外出嘅活動。咁我覺得因為我有個大嘅啦，咁上咗小學嘅時候，其實你會好少機會可以話同個小朋友一齊去參觀啲咩展覽啊，或者係有啲咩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嘅互動。咁我就想係會好珍惜呢啲上小學之前有嘅機會。